好，我哋今日咧就繼續有 Duncan 啊，我哋啊創科業界嘅立法會議員啦，就同我哋講下科技同傳媒嘅關係。咁呢個亦都係我同阿 Gary 最先度2022年版《聲東擊西》咧嘅一個主軸嚟嘅。咁正如你之前嗰集講啦，生活以至任何嘅產業，其實你同佢講科技咧，已經唔係一啲可以同你講。遲啲先諗嘅嘢，大家都覺得係分割住嚟嚇。咁我覺得喺香港嗰、那個進步係明顯嘅，因為以往我哋就停留喺最新嗰部電話炒到幾多少錢嘅啫。冇錯，科技就係等於究竟旺角收緊幾多少錢，係咪？即係好大進步㗎啦！我哋呢幾年真係係咪先？即係所以我覺得都開心嘅。咁但係往後行去邊度咧？咁啊睇傳媒咯，因為你話作為一個議員，你嘅諗法就係希望幫成個政府諗，幫手一齊諗個藍圖啦 ，debug 一啲即係揾出一啲甩漏啊、磨合位啊，希望即係理順翻佢啦咁。咁一講到 debugging 咧，即係揾錯處咧，咁啲人就話：咁傳媒咪做呢啲嘢咯咁。唔好意思，我真的不覺得你在做呢些事㗎，好多傳媒人家你不是 debug 緊，你即係純粹是reboot 啦，係咪？即係成件事是搞到輕機啊，似啲，即係有啲咁嘅感覺咯，係咪？咁但係調翻轉，如果我哋知道整個科技思維是幫到即係人類發展、幫到香港發展的，我哋係咪是咪應該？即係向你取下經咧，互相交流一下咧，咁所以我就同阿 Gary 揾你講多集，就係傳媒同科技點互動啦。咁有幾個即係美國而家吹到好行嘅諗法嘅，一個咧就係把刀啊 DAO， 咁DAO 咧就係 decentralized， 即係去中心化 autonomous， 即係有自主嘅 organisation 啦嚇嘅組織啦，咁就話。以後可能不用報館啊，不用傳媒企業噶啦，你想看乜就自己組成一個機構啦，因為可以用區塊鏈做的，你俾錢佢就會做啲乜嘢嘢，乜嘢內容俾你睇噶啦，因為你都是叫做一個平台的擁有者，係咪可以咁理解？即係我唔夠你熟啊 ，Gary。其實DAO 係一個咩概念咧？我有冇講漏啲咩嘢咧？都差唔多可以係咁啊，係咯。你喺個元宇宙入邊，你自己都可以 form 一個 DAO 嚟到決定入邊點行嘅。咁其實都方方面面都有一啲咁嘅諗法啦。咁但係其實你話係咪所有嘢都可以通過呢個方法嚟到決定咧？咁而家譬如早排有人都揾我啦，話喺。都只係嗰兩三隻嘅啫嚇，喺sandbox 入邊做一個譬如做個遊樂場咁，關我哋嗰行事啦。咁喺個遊樂場入邊，咁變咗你有好多唔同嘅土地，或者可以玩啲唔同嘅嘢。咁入邊你可以將個碰碰車皮賣俾你，嚇摩天輪賣俾佢。咁你自己入邊就有個 community， 個所謂 DAO， 咁大家有決定點樣收錢嚇，幾耐出個 coin 咁等等。係嘅，你諗落去係一個哇，係一個好新嘅嘢嚟嘅，你突破咗呢個世界。原來不止一個地球嘅，可以係咪有咁多地方可以去揾錢嘅？咁但係其實調轉頭，你嗰樣嘢就你需唔需要政府監管咧？嗱，我亦都會諗啊，即係你喺入邊，你見呢排有啲人講話去 Facebook 嗰個 Meta 入邊，佢出咗一個新嘅 community。咁但係入邊原來啲人同你傾偈，全部都係。講啲嚇唔道德嘅嘢嘅嚇，咁啲男士又性騷擾啲女士等等，咁你突然間入咗個 dark web 咁樣，係啦，咁變咗你嗰個 DAO 話，如果唔係啊，得㗎呢樣嘢，我呢度歡迎做㗎，係咪就得咧？咁即係其實好多嘢要諗啦喺呢方面，同埋呢一啲嘅社會嘅普世價值喺個虛擬世界上面。多少咧？你一路運作落去咧，就會有人會諗，究竟係應該要關聯定唔關聯？應該用乜嘢制度？甚至乎就係而家成講嘅一啲 NFT 嘅嘢，可能佢係臨摹一啲以前嘅一啲舊有嘅藝術家嘅。咁究竟係咪合法存在嘅咧？呢、這、一個藝術，呢啲好多嘅問題咧，其實都仲係一個比較早期嘅狀態。我另外一個想問，即係始終阿 Duncan 佢幾頂帽啦，其中一個佢都比較睇通睇透嗰個投資市場啦，科技投資市場。因為美國而家炒得咁熱咧，就因為佢哋覺得好多傳媒會有嚟緊嘅拼購活動，即係有好多呢個買嗰個啊，或者一啲舊嘅傳媒佢有多咗嘅現金就買啲即係原生都喺即係網絡世界嘅傳媒啊咁，但係有啲就冇人買嗰啲咧。他哋就可以同講呢個
去中心化自主機構啦，就話 exit to community。我唔係一定要靠 initial public offering， 唔係一定要靠 IPO 嘅。我下放俾條街嘅人，每人都擁有一啲啦。咁其實會唔會都係財技嘅啫？停留喺呢個階段嘅咋？喺即係呢個概念入邊。咁呢個我又唔識走去 comment 啊呢個問題，因為你去到。如果你話係，即意思係我唔上市，我落市係嘛？你純粹係集資，咁呢樣嘢究竟佢係以前我哋講嘅所謂眾籌啊，嚇定係邊方面嘅領域？定係眾籌以外諗過新嘅方式啊，新嘅名堂啊，咁啊吸引人注意力咧，亦都可能係一種有機會係炒作嘅概念。Gary 你自己覺得，譬如傳媒行業點睇咧？我覺得咧，而家最大嘅問題就係咧，產生呢一啲嘅概念或者新嘅商業模式咧，去得好快，吹谷得好快。個市場或者普羅市民未消化嘅時候咧，就已經要大家俾一啲反應啦。我覺得參與冇問題，了解一下冇問題。但你當佢一種傳統嘅商業運作模式，叫做數碼化轉型咧，我就覺得唔係好對嘅呢件事，因為都未經得起考驗。很多嘢都未諗得清楚。不過我想科技世界嗰、那個即係圓嘅地方，往往就係咁。即係譬如佢即係掉一個好大、好理想嘅即係概念出嚟。譬如最初話啊，有咗互聯網啊，咁大家可以做啲乜嘢啦？電商可以做到啲乜嘢？咁但係中間嘅過程係要試好多嘢嘅。係啊，得咩受乜嘢？咁跟住就最後落到地咧，可能都係一段即係比較長嘅時間。呢、這個我諗正正就係 Duncan 講嘅，你要夠膽試。同埋亦都要反應快，如果唔係你諗住抌咗咁多資源做咗呢個政策，但係錯咗你唔識去改咧，咁都幾大鑊嘅。不過傳媒頭先你講嗰樣嘢，我覺得反而更加多咧，我自己睇法啦嚇，真係介紹嗰個科技背後嘅技術啦，同埋佢係走緊啲咩方向，做緊啲咩嘢，而唔係有時我覺得傳媒咧就傾向於。幫手撥啲油落個火度，啱啊！即係已經你又唔明嗰樣嘢㗎啦，所以請你上嚟睇，仲要同大家講喂，個個 NFT 炒到咩幾百萬美金啊，嗰度聽變咗咩嘢？但係嗰件事個本質，就往往冇人走去介紹。我諗有個責任要去講多少少。呢個正正係我哋今年點解希望可以用科技新知嘅角度，其實有少少同你一脈相承嘅。即係乜嘢課題都有科技，都有係，係咪？所以我哋集集都有科技，集集都有 Gary， 就係咁解啦。因為乜嘢議題都應該要有科技啦。等於你調翻轉啦，傳媒嗰個責任咧，疫情期間咧好多人批評，亦都有好多傳媒行家反思。喂，所謂嘅誤導資訊，唔係純粹係為咗選舉，阿特朗普放啲誤導資訊去打擊對手咁簡單嘅喎，真係搞到疫情淋淋亂嘅喎。你噏錯一樣嘢。你唔係啊嘛？真係打啲消毒或者漂白劑落身體度睇下得唔得？你總統嚟嘅喎，你唔係真係講係嘛？咁就可以真係好大鑊啦。所以由呢一點咧，我哋就帶翻去喂，所謂落去社區 exit to community 科技，除咗話錢可以落到去之外咧，另外一個大趨勢咧就係話喂，隨住疫情，我哋而家好多區域性嘅支援通訊軟件咧。都真係幾唔好意思地咧，主力都係靠 WhatsApp 嘅啫嘛。咁但係 WhatsApp 就真係唔係我嚟做呢方面嘅支援噶嘛，係咪？咁有人就話：喂，係咪真係隨住話喂，真係要民間自救啦，或者好多嗰啲即係地區傳媒啊，你美國好多地區電台、地區報紙執笠啦，係咪要有啲新嘅 solutions 咧，新嘅答案係幫手做到地區支援咧？有啲新式嘅地區傳媒出現咧，呢個都係一個新嘅。即係想像空間嚟喎，其實係咪真係要寫啲新嘅 module 咧，定係點咧？而家比較大嘅問題咧，就係好多時啲資訊碎片化得好緊要，而碎片化流通咧就冇前文冇後理。咁我哋係咪將一個工具演變成為我哋被賦予佢一個媒體嘅工作咧？係。我覺得呢個係做唔到嘅。亦都大家係過分泛濫去依靠咗同一。種嘅通訊模式發展，係啊係啊係啊。未來我相信啊會有更加多嘅，就係點解而家話啊啲 soundtrack 即係去翻可能電台嗰種咁嘅模式越嚟越受歡迎咧？就係當資訊泛濫得好緊要嘅時候咧，總會有撮人咧就翻轉頭就會諗，我哋會唔會以前呢一套又可以參考咧？咁中間嘅平衡點咧？我估係個社會不斷討論，特別係媒體嘅大嘅 corporates， 佢都有責任行出嚟咧，去做一啲穩定嘅工作。唔係，我覺得以往係好啲嘅。譬如打風，大家就知道每15分鐘會有風暴消息嘅。但係譬如問一問 Duncan 啦，譬如風區咁，
周圍亂撳好多消息嘅喎，有啲係真，有啲係假嘅喎。咁跟住有啲人就話：，我逼曬入去搭 lift， 跟住落到去又冇得即係做檢測喎，又要搭翻上去喎。喂，呢啲其實係絕對可以，政府老實講啦。整個直播已經得啦，喂下邊咧冇乜好多人排隊啊，大家唔好立亂落咯。其實真係有幾難啫，係啊，好易做到嘅嘢啫嘛，係咪咧？登記其實我諗一個就即係政府你頭先提到啊，發放消息嗰個功能同效率啦，即係點樣做好啲啦。第二頭先阿 Gary 提嗰樣嘢都需要嘅，即係隨住碎片化咧，其實好多假消息，咁你假消息嘅監管其實都係一個要需要做到嘅嘢嚟嘅，咁變咗呢啲其實就推到另外一樣嘢啦。我哋講緊而家譬如數據安全嘅立法啦，或者你傳播一啲公共數據方面嘅呢個係咪有個法例嘅關管監管啊？咁呢個大課題嚟嘅，我哋第二節就繼續同阿Duncan傾啊。好，我哋今日就講下傳媒同科技嘅即係同步發展啦。咁終於去到其中一個主題咧，就係個法制政策有啲咩改動啦。咁其中有一個咧，頭先都諗到少少咧，就喺美國咧，由於有好多嘅地區傳媒開始執笠啊，甚至乎話啊，會唔會地區傳媒成為一種瀕臨絕種嘅即係生物咧？咁阿拜登就抌咗好多錢咧，就去搞區議會喎，不過咧就叫做 information council， 資訊區議會，意思咧就係話唔想係啲社交網絡亂傳啲假新聞啊，可唔可以有一啲即係資訊區議員嘅類似咁嘅工作嘅人咧，就去搜羅翻嗰個地區，譬如話啊，其實食物銀行喺邊啊，開放時間係幾多啊，其實有少少似記者嘅。但佢就多咗少少監察嘅作用啦，因為你係即係當然都會有一啲即係民選嘅機構去監察啦，睇下佢提供嘅資訊好唔好啊，呢個人信唔信得過啊咁。咁呢個我覺得都幾美式嘅，即係所有嘅嘢都用呢一種即係有民間監察機構啊，然之後又有個即係地區嘅裝腳啊，咁然之後就去睇翻發放呢啲資料。但目標都係咧有一啲可信任嘅人。然之後咧，就等啲誤導資訊啊、假新聞啊，就即係個殺傷力唔好咁大。咁所以阿Duncan頭先就話：，咁可唔可以由個大框架講起咧？我哋未落到地區嘅層次啦。咁但係你話資訊安全，咁而家嗰個進度係點嘅咧？因為之前譬如我訪問啊保安局局長鄧炳強，咁佢話佢都會去諗即係資訊安全嗰方面嘅，但係佢可能就係現階段諗緊反恐啊、反罪惡為主嘅。你的所謂藍圖式的思考會是包啲咩嘢咧？鄧強，其實幾樣啦。頭先你講喺資訊安全嗰度，其實你講一啲假消息啦。最早你頭先講嗰樣嘢，假消息其實就第一即係、就是、政府要做啦。佢但係做嘅可能嘅時間點要快啲啦，因為佢始終你如果能夠有一啲而家好多叫人工智能嘅套件啦嚇，你其實對市場上一啲傳緊嘅消息，其實應該好快覺察到嘅。只要你揾得快，你能夠喺自己一啲唔同地方出翻一啲澄清，係嘛？咁你盡量個時間一短咧，假消息傳嘅頻率啊，就應該會跌低咗。殺傷力亦都係啦，殺傷力都降低咗。所以其實呢個最主要就係喺政府角度嚟講，一啲誤導性嘅假新聞或者好重要嘅、好引導大家去嚇社會恐慌嘅一啲新聞方面，佢要做得快啦。即係個圍堵要做得好。係啦，所以呢個其實已經係可以解決到啦。最緊要係個時間。咁另外講緊一啲咧，就係一啲數據安全嘅東西啦。數據安全嘅東西牽涉到啊 Gary 好熟啦，我哋而家智慧城市啊等等嘅去做一啲好多應用科技方面啦。其實你呢啲應用方面咧，大家都明白，遲早都係要立法噶啦。我相信你見到其實全世界好多地方都會有立法噶啦。你歐洲 GDPR 出咗嚟好耐啦，內地數據安全法出咗嚟好耐啦。其實你而家講緊大家咁恐慌，攞啲咩資訊？其實因為佢唔知攞乜啫嘛。其實你話俾佢聽，原來就算我有條智慧燈柱，就算我呢度有啲 camera 喺個的士入邊裝嗰部機，其實我係攞緊你咩資訊，我可以留幾耐，我可以咩用？如果我亂咁用，擺喺我 Facebook 度 share， 我俾人拉嘅。咁呢啲就係嗰個所謂透明度。你個資訊科技，你話俾你聽，我個數據應用嘅透明度。其實如果你數據應用透明度出咗嚟咧，大家就好清楚。咁所以其實而家呢個數據安全立法咧，我覺得係更加大嘅用途，話俾大家聽。你用得咩數據，唔用得咩數據。難聽啲講句，大家成日話政府攞我哋好多數據，你隨時而家你開部手機，你打隻 game 啊，你唔睇佢嗰啲條例咧，隨時你打隻機，佢攞嘅資料仲多過政府。
攞你，但係咧你會好快就 OK 咗佢。係。咁你變咗其實佢攞唔攞得你咧？係。係咪？咁變咗甚至乎我未打。我下載咗落嚟，佢已經可能攞唔少啦。佢已經可能後面著咗隻 app， 隨時攞緊你 location 啦。係啊，你可能會㗎。咁變咗你係咪邊個做得，邊個唔做得咧？反而呢啲例係更加需要。你見內地國家安全法嘅數據安全法就係行緊呢啲嘢。你見呢排嗱，俾人打啦，你話咩滴滴啊，又啲股價跌到傻啊，其實就係講緊你就算係科技，你唔係大曬嘅。你攞好多人嘅資料，咩叫敏感資料係嘛？你大數據嘅，你攞超過100萬人，內地就話你就要根據我。呢啲指引條例啦，你攞10萬個叫做敏感數據嘅，我就要點樣管理啦？呢樣嗰樣，咁其實你係令到大家安心嘅。咁呢個我覺得係需要做。其實我諗即係社會上面一定有一個共識理解咧，數據咧係推動成個社會一路發展嘅東西嚟㗎啦，你唔可以離開。但係你完全冇監管咧，其實就更加危險。所以立一個法例咧，我哋要即係立法會嘅工作嚟緊，我哋希望可以做得深啲啦。第二個咧就係同其他國際嘅 standard 究竟點樣去國際嘅標準點樣對接啦。包括頭先講到歐洲嘅標準，我哋喺國家嘅標準，我哋中間亦都會唔會有一個空間為我哋帶嚟一啲新嘅經濟火車頭咧？係嘛？咁我覺得其實喺 IT 業界過去都討論咗一段時間嘅，未來喺呢方面嘅工作會唔會立法會點樣展開多啲？我自己個人嚟講，我覺得呢個係一定要討論嘅嘢啦，唔好話展開啦。數據安全，即係而家佢哋停留喺嗰個資訊安全咧，都係諗緊有黑客黑入嚟我哋電廠咁點算嗰種防火牆式嘅法例，就同頭先阿 Duncan 講嗰種咧，其實係再闊啲嘅資訊安全就係、是，喂你攞我啲嘢，你點樣用，我要有清晰嘅規管，大家清清楚楚，完全透明嘅，啊即係就算有買賣嘅。都應該要好清晰知道個法制係點樣嘅。冇錯，同埋頭先 Gary 講嗰樣嘢好重要，就係同外邊嘅接合啊，即係呢個香港最緊要嘅，即係我哋啲數據點樣同歐洲或者內地可以互應咧？其實互應咗之後，大家亦都好多人做過唔同嘅調查，呢啲數據將來係一個好大好大嘅產業，係啊，值好多錢嘅。咁如果呢度包括我哋香港有好好嘅法例啦，我哋嘅法例保護等等啦，如果你話內地好多唔同嘅數據攞落嚟，我哋可以喺香港做一個整合，然之後對外對接啊，或者甚至乎有些數據是我處理了之後可以賣的，咁呢個其實係一個很大的市場。你啱啱講呢一樣嘢咧，就睇到是美國和歐洲兩個幾唔同的處理手法嚟嘅，特別是他哋對於嗰個企業的可以掌控多少資產都幾不一樣嘅。譬如話，你見到而家牛津啊、劍橋有些學者啦，德國唔使講啦，法國唔使講啦。他哋去頭先討論啊 ，Duncan 講嗰個即係資訊安全法嘅時候咧，佢係用緊一種貧富懸殊嘅概念去睇嘅，即係佢話：哇，有錢嘅人佢就更加唔使賣佢啲資料，而且佢可能掌控一啲比較貧窮嘅人嘅資料，而貧窮嘅人咧，佢亦都可能為咗嗰幾蚊或者少少嘅錢，佢又賣咗自己啲即係私隱出去嘅。他哋係睇緊一個結構性嘅問題，即係佢話：我哋個法規可唔可以清晰啲、完善啲，等大家知道，喂有價有市嘅喎，你要賣，咁你諗清楚啦，咁樣咁我哋定翻好一個即係清晰嘅框架，等大家知道發生啲咩事啦，唔好你俾人攞咗啲嘢，人哋攞埋你嚟賺錢，你又直情係你唔見咗啲嘢，你又冇攞翻任何嘢，咁你仲要係攞唔翻嘅咯喎，你一旦俾咗出去就，而且你可能長期俾緊出去嘅喎，咁甚至乎你撳咗一次嘅我同意。你點解就等於以後呢世都要俾佢咧？直至你唔知點樣揾到個國際惡歐，你先至有機會咧。即係呢啲全部都要傾嘅咯喎，而家係未正式傾嘅喎。而家係唔止未正式傾啦，而家係好多人唔為意，即係其實你俾人我即係喺呢個數據喺呢一集我哋正式講啦。唔為意，咁變咗好多人要明白，其實你講呢樣嘢係你話冇免費嘅午餐，其實你就俾緊好多免費午餐俾人。因為你就咁 click 嗰一下，你就俾人哋用你嘅數據嚟賺錢，其實係每日都發生緊嘅。呢個係大家要知道。第二就係即係你呢個法例亦都要監管嗰啲數據擁有方點樣去做呢件事啦。咁呢個其實亦都係一個世界潮流嚟㗎啦，唔係淨係我哋今日發明嘅。咁變咗，譬如歐洲好簡單懲罰式啦，你 Facebook 你知俾人罰你幾錢㗎啦，即係亂咁攞人哋啲數據嚟到做，你唔通知個 user， 我咪罰你錢咯。咁變咗我哋係點樣咧？即係譬如內地就唔好話比較家長。但係佢就講得好清楚嘅，點樣為之敏感數據？點樣為之個量比較多？點樣你要攞牌？點樣你要問我 approve？ 包括你上市，你都要我批你。如果你攞咁多數據，咁就列曬出嚟嘅。咁所以其實有唔同嘅風格嘅。咁我哋行邊類咧？呢個我覺得遲早都要行㗎啦。大家要明白咧，你部手機了解你咧。多過你了解你自己，冇錯，因為裏邊咧收好多你嘅營運數據，同埋仲有一點咧，未來一定要探討咧，就係數據資產。
當一個人佢離開咗之後咧，其實佢仍然留低咗好多數據喺各大平台上邊。咁點樣去執行咧？乜嘢法例有所監管咧？不同的地區、不同的法制圈用不同的處理手法，這些呢都是比較複雜而長的位置，但是我反而會看到呢，香港是有個空間呢可以做深多一點這方面所謂的數據資產的管理，因為正正沒有人做嘛，正正我們是一個中西文化交匯的地方，我們也有兩邊的 standard 我們可以融入得到的話呢，推動得到，但去回第一步就是第一要立法啦，政策支持啦，跟住就會有個產業啦，從而就會帶動到好多個可能性。喂，所以阿Duncan咧頭先講咗咁多，即係關於嗰、那個即係數據安全嘅想法咧，其實就楞翻去佢之前嗰集講嗰個藍圖，因為真係唔係創科局一個局搞嘅嘢咧，冇錯。即係甚至乎你今年世界經濟論壇，佢係講緊喂，而家唔止 digital divide， 唔止數碼鴻溝，而家有 data divide。即是數據鴻溝，有些人有太多數據，有些人完全沒有數據，其實那個都是會造成一種資訊的貧富懸殊，數據的貧富懸殊的。所以如果這些概念呢，用你的想法就是喂，不止創科局的了，你可能勞福局、即是關於勞工政策的，你譬如說即是經濟發展的又關事，保安局又關事，教育局又關事，真的個個局都關事的了。其實剛才我們說譬如智慧城市就是拿最多數據的了，智慧城市管理的所有譬如交通、醫療，你每一樣東西都有數據，那裡面裡其實你怎樣去統籌、怎樣去用，已經是一個跨部門的東西。喂，如果這樣搞法呢，幸好有 Gary 可以在這裡每一集跟我我哋做過分析，係啦，智慧城市你可以分析，真係好彩啫，可以做多十集。喂，但係咧，你下次走出啲咩關於即係唔同政策同科技有關嘅，嗱，你有時間都要約你上嚟。一定。好，非常之多謝，多謝。呢幾年咧，我哋成日都會講智慧城市嘅發展。喺2017年，我哋有智慧城市藍圖1.0；2019年，我哋有智慧城市藍圖2.0，有唔同嘅數碼基建開始落實。但怎樣去令到市民感受到它是好用，亦都係為他哋帶嚟生活上面的方便呢？這個不單純是政策，亦都係要落實的。我哋亦都見到最近講的北部都會區啊、新田科技園啊，諸如種種的政策裏面，我哋有框架之後，具體的內容咧係呢一屆嘅立法會咧要積極思考，究竟我哋點樣裝備好我哋未來的發展呢？這個係一個大的議題。